道德上嘅無神，呢個恐怕係最可怕嘅無神論嘅生活方式。好多嘅人搞婚外情、賭博、呃人、剝削下屬、偷嘢、搶嘢、講惡毒嘅説話，用苛刻嘅做法，其實佢嘅行為係假設緊神冇眼睇，神咧係放任人鍾意點做就點做。呢個人佢就話：如果神睇唔見，人不知鬼不覺，有三不管嘅地帶，所以咧我就盡情嘅放縱自己，欺凌人、以勢凌人，撳住別人嚟到打，左邊講個謊言，右邊講一個嘅大話。好多嘅時候，我哋以為神係唔審判呢個嘅世界，所以有閉路電視我哋都唔敢做嘅嘢，冇閉路電視嘅時候，我哋就乜都敢做。冇諗過神喺天上，佢嘅眼睛遍察全地。如果我哋唔相信死後且有審判嘅話，我哋就係自欺欺人。現今我哋需要快快嘅悔改，我哋嚟到神嘅面前，我哋向佢嚟到去禱告。萬軍之耶和華，你係全知全能全信，你係無所不在嘅神。求你而家赦免我，我冇將你當做神，我忽略咗你嘅存在，我狂妄自大，我而家重新嘅悔改，求你救拔我，脫離任意妄為嘅罪，脫離假設你唔存在，你係無能嘅神嘅呢種咁樣嘅錯誤嘅思想。我而家謙卑跪喺你嘅面前，求你再一次嘅向我顯現，叫我知道你的確係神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